Hello，大家又係嚟咗飛片啦。咁有個傻仔衝入嚟啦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啲我喺學校發生嘅事啦。咁我喺學校咧就啲咩新聞報導嗰啲咩活動新聞啊，嗰啲應該睇得到嘅。咁我哋學校咧有啲咩啊？嗰啲影相啊，嗰啲新聞報導咧嚟我哋嗰間學校咧係啦，點解會嚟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係啦捐咗鞋，咁而家咧就會係啦送翻，就唔係送啊，係嚟嗰度同係啦嚟嗰度咧擺上網啦，係啦，咁即係嚟我哋學校啦，係咁，跟住影我哋學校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有啲同學咧，如果捐咗鞋嗰啲同學咧，就會擺上網啦，係啦。咁個姑娘咧就會問你啦，咁係啦，咁姑娘就問你啦，跟住嗰啲咩新聞報導嗰啲人咧就會影住嗰個同學啦。咁我就冇捐鞋啦，咁係啦，咁就如果中意條片嘅，你訂話下留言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